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甜福同篇日記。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天虹購物中心嘅口袋屋運動夢工場，搭電梯上4樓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佢係一個好大型嘅 playroom。呢度登記咗先，我唔知道有冇嘢我啱玩，但係其實應該好多嘢都啱玩嘅。我哋有冇帶物啦？我哋又要買物啦，入場啦！哇，原來呢度都幾多嘢玩㗎喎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。超勁大嘅彈床啊，嚟緊啊！哇，啲彈床都幾好跳喎，原來仲有好多遊戲噶。望下前面呢個 Spiderman 啊，我一陣呢就俾大家睇下，我黐咗上去啦，換咗套衫啊。咁我呢就唔夠大力跳上去，要媽咪呢幫我黐咗上去，就係咁啦，睇下幾搞笑。雖然我唔夠上去，但我可以自己落返嚟噶。細佬，你狂跳彈床嘅？細佬，你搞咩啊？我想碌入去啊，都冇門，點入去啊？千秋家姐夠高玩，但係我唔夠高玩。但係佢夠高玩，佢都唔敢玩啊！揈到咁高，我一定唔玩啦。到我出場啦，帶翻啲安全措施先。我爬上去啦！我已經爬到我爬到呢度就已經驚啦，要落嚟啦。呢個上滑梯呢，就需要拉個水泡上去玩，仲要個上滑梯好刺激噶。等個動作得嘛？不要鬆手啊！3、2、爸爸話可以鬆手，係咪超勁搞笑啊？到我玩啦，好驚啊！唔會再玩啦，太得人驚啦！呢個上滑梯，玩第2款上滑梯，我冇咁驚啦。我仲快過細佬上落去喎。呢個上滑梯呢，我唔夠膽玩啊！聽阿爸嗌呢，都好得人驚啊！今次挑戰第2樣嘢啦，我踩上去呢，踩到唔係幾高呢，都已經停咗啦。我踩落嚟呢度都應該差唔多停啦。已經唔敢玩，再有多一格，啦。你做到噶？行多兩，腳都唔係幾長啊，唔知點好啦。但我又冇落到，你都落嚟啦，下次見。踢毽球好好玩啊！我同媽咪喺度玩足球機，我同阿細佬喺度玩踢波。我帶你哋想去嗰邊玩，我哋睇下有咩好玩先。其實我想玩跳籃球啦，細佬冇籃球場。其實我想呢玩跳彈床多啲啊。其實我想玩跳彈床多啲啊。喂，
掟上去，醫生啊！行後少少。呢個呢，我同家姐唔夠高玩，派咗阿爸出去玩。你睇下，其實都唔係幾高啫，但係阿爸都已經震晒隻腳。哇！阿爸騎住隻雀識飛啊！哇！佢踩住玻璃橋好有勇氣啊！阿爸搖下搖下，震晒腳啦！玩完啦，阿爸飛返過去啦。我好中意玩籃球機啊！呢度仲有射槍玩添啊！呢度單車唔夠膽玩啊，因為調轉咗啦。玩完啱啱嗰邊個對面嗰個位玩啊！呢度同香港嗰啲冒險樂園都差唔多嘅，啲波波池啊、滑滑梯啊、千秋啊嗰啲啦，帶大家喺入邊參觀一下先啦。我哋再上去爬高啲。我上滑梯落去啦，一陣見。我上呢條上滑梯，好感動啊！上面好攰啊，終於可以落返嚟啦。你睇爸爸依家先上落嚟咋，仲有一個波波千秋玩，波波可以上滑梯啊！細佬喺入邊執咗一嚿垃圾紙巾出嚟，好核突啊！因為人肉夾公仔機呢係要另外收費嘅，但係我好想玩，爸爸媽媽呢就俾咗我一次，而家戴鞋套入去玩。開始，我第一次玩啊！你哋下次玩嘅時候呢，要記得打開雙手，打開雙腳嚟夾實嗰啲糖果啦。呢個姐姐好好啊，佢俾咗好多時間我去玩呢個零食超人啊！等我夾實晒啲嘢食，佢先放咗我上嚟啊！細佬好犀利啊，記咗好多啊！哇，好你睇下，我夾咗幾多，係咪好犀利呢？而家就入袋啦。
夾完啦，開始夜啦，我哋都想返香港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嘅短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同埋 comment。拜拜，下次見。